而家喺湖背，因為香港翻咗嚟深圳，佢話有間飲茶嘅，好飲。咁咁啱嗰間飲茶喺湖背嗰度，唔係佢連鎖店嚟嘅，最近蓮塘。咁我搭咗車佢，搭車佢嚟而家蓮塘，佢帶佢行下嗰個金鋪嗰個地下度，應該未去過。咁啊，順便嚟行下啦。今日個課2點鐘而家，行完之後翻中山，啱飲完茶，食咗86蚊。佢度有好多都係做嗰啲鑽石。上次我老婆有隻鑽石戒指歪咗個爪，佢走過嚟收我10蚊嗰個過程好嘢，幾為方便嘅。如果你香港有啲係搞嚟搞去，係要擺低話要寄去廠，跟住又落翻咁嘅成。佢桂林有冇咁多電梯？冇啦，全國我諗深圳就數數以電單車。琴日先講一個問題，佢哋話佢最唯一緊嘅喎而家。唯一深圳唔好住就係太多呢電單車，其他都冇嘢。啱啱喺深圳搭嗰個巴士1個鐘頭翻到嚟，等塞車而家6點鐘，都有少塞，但係唔會話塞到犀利。不過揸翻電雞，隔離嗰個巴士站就係有個大信新都嘅，即係一個商場。而家就睇下買少少嘢睇下落咗深圳咁啊，上翻嚟。都係住多幾日嘅香港，但係又啲衫又唔好夠，出街又唔係好方便，即係上翻嚟中山就有架車去邊都方便啲。過嚟睇下，呢度之前都有嚟過嘅，大信新都會遠洋站。咁啱啱喺深圳嗰啲商場就冇得同深圳嗰啲比㗎啦，深圳嗰啲係光猛新淨好多嘅。頭先我哋喺湖背嗰度啊，有個新商場，喺呢啲內咧，商場入邊都空嘅啫，啲商場入邊都空鋪，即係可能我都搞唔掂。大都好大咁度，其實呢度都近我哋屋企喎，即係如果商場嚟計，呢個都係5-6分鐘就過到嚟。下次可以過嚟呢度買啲嘢。Miniso 呢間周圍都有。今日飲茶啊嘛，2條友都食得好飽，1點零鐘去深圳嗰度，都幾好食喎嗰間。2條友嗌咗6個點心，160蚊。不城市喎，呢度有間不城市。去藥房嗰度買啲止蚊膏先，就俾蚊針好鬼多蚊嘅啫都，唔知點樣飛上嚟嗰啲蚊。好，行下先。呢度個超市就係叫咩？百樂購喺地下，唔係喺 L1，即係落一層，即係地下一層。好大喎，都好大，即係好似仲大過盒馬嗰啲喎。咁你呢啲大商場有啲保證嘅。佢有啲日本仔嘢，
一碌139。呢翻嚟未食過榴蓮，飲豆仔57蚊，呢個有啲貴，呢個特別散嗰種嚟嘅，呢嚿就靚，但係太貴57蚊，十蚊波龍啊食下，呢度有啲壽司，唔敢食。我都買一盒翻屋企食嘅，好似麻麻地。啱啱翻到嚟頭先喺個 supermarket 都幾齊嗰啲嘢，買咗好大隻生蠔，成個手指啦，七蚊。咩雨山生蠔，打4隻，打啲即係嗰啲蝦黑蝦都幾好食喎。我上次食過2、3次嘅，新鮮㗎。跟住煮個伏麵，刀削麵，啲新鮮打出嚟。跟住多少擺啲雞啊！今晚就係咁樣煮啲麵食。翻嚟7點幾而家，佢仲有啲餃子嘅，有啲牛丸嘅，有啲牛肉。不過今日先食呢啲，食過幾次又唔好想食。啲菜，加埋啲菜落去。有啲葱芫茜啦，呢個馬蹄甜甜地好似上次喺街市買波池買，仲有翻買埋嚟食緊。啲咩落啊？有少少蒜頭啦，呢啲係薑，啲菠蘿都埋。好，今日就食呢啲，呢個擺喺度。上面嗰嚿太凍。好，今晚晚餐菜、肉、麵食幾豐富，唔喐緊啊！